啊！一早又開單啦 ，yeah， 不過佢哋仲瞓緊覺，佢哋就係咩傳說中嘅瞓覺都開單好似我咁樣，我咁勤力，我唔成功，仲有天理嘅咩？係咪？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衝擊黑粉，精神！起身係咪啊？你個靚景睇下，喂！呢個靚景睇下，精神啊！無敵海景係咪啊？無敵即係好好打嘅海景係咪啊？都冇人打得贏你嘅海景係咪？必須嘅。啊！呢個仲瞓緊。強人是你能飛天遁地，其實我了不起。張敬軒12月17號2張1380嘅票啊 ，DC 哥晨早嘅業務繁忙啊！唉，要揾食㗎，今日大家又要食，又要瞓，車要入油，啊，好撚大壓力㗎。嚟嘅 DC 哥100萬挑戰越嚟越近啊！要1380嘅位置，有冇成功啦？大家多支持我啊！訂房揾我啊，演唱會費揾我啊，嚟澳門啊，乜都可以揾我，除咗借錢唔好揾我 ，OK？ 啊，出嚟啊，何生出嚟啊！啊，摩柏斯啊，大家知我交收得啦，摩柏斯房卡啊，啊，摩柏斯啊！哎，何生，哎，啲咁就係真係人，係，係，啱。我打豬頭啊！我幫佢打豬頭落去，唉，等個豬仔爬落去啊！你又好衰嘅，人哋幫襯你又話幫人打豬頭，你可唔可以打格仔之後？打格仔嘛，打豬頭型啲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唉，今日開開先，今日開幾張單啊？1張、2張、3張，都開3張單係咪啊？4張啊，今日開4張單啊！係啊，開心。嗱，依家我哋啊就去食魚翅鮑魚燕窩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張未用嘅套票啊，我就要用緊咗佢，我哋食嘢啊！我哋可以唔捻骨，但係我哋要食嘢啊！喺呢度啦。有咩食啊？要食魚翅鮑魚燕窩咯，最啱你啦！真啊！係珍珠都冇咁真啊！呢間啊？係冇影招牌屌！哦，sorry。好，我哋依家去食魚翅鮑魚，係咪得？掂啊！哎，峰哥，哎，精神。啊，佢用我打格仔，打格仔。呢個叫咩食啊？哦，鮑魚啊，好燕窩，係啊，再寫餐，兵器綁手嘅。啊，這個男人喝了，女人受不了。那裡係人。你使唔使俾錢嘅？唔使俾錢啊？唔使俾錢。啊，掂啦喂，係啦。快食啲，即係飯又啊，整個飯都要有啲叫做你食下。這個海鮮魚哦，海鮮魚。石斑係嘛？哦，石斑魚。係啊，攞多碗好冇？整多碗好嘛？攞個碟炒飯啦。好。一碟2碟啊？喂，好啊，炒飯啊！哇，真係魚翅嚟嘅喎，屌，唔係粉絲嚟㗎，真係魚翅嚟㗎，屌。魚翅。哇，真係叫做你一位啊！盛情難卻啊！有食有呢個邊個大廚啊？嗰個魚仲要唔要啊？魚翅，我要魚翅啊！嚟緊嘅啦。係啊，你識魚翅。嚟緊嘅啦。即係我咧，牛排有冇啊？啊？牛排唔使，只有魚翅。只有魚翅，OK，冇問題。我相信我粉絲嚟都係中意食魚翅嘅啫。好，幾多個粉絲？啊！我啲粉絲過嚟啊，都係中意食魚翅嘅。如果日有鮑魚食就食鮑魚，今日就食大蝦。你都當自助餐嚟咁，有咩翻本啊？1000蚊，食夠1000蚊魚翅。重點係可以食下自助餐啊！你聯繫方式嘅話，私信我啊，私信我咁樣攞聯繫方式，呢度我唔打出嚟啊。啊，食埋咁唔使食㗎，點會食得翻本㗎？
唉，食飽就想瞓覺，決定係捏個骨先。反正有套票，唔好浪費佢啊嘛。唉，差年扭扭擰擰，叫佢揀唔揀，我啊揀先啊，揀幾時入去捏捏骨先。通常揀最尾嗰啲都係好醜樣嘅。你揀邊個？你揀邊個？等我一陣，我捏完我出嚟啊。OK。誒，啲哥你咁快搞掂啊？要按摩都唔可以啊。嗯。OK。咁等我。我就打包啲嘛。誒 ，OK。打包就。等我一個。誒，等我幫手。誒，峰哥，我走啊，拜拜。好，謝謝啊。啊，又食又拎，點啊？唉，難為思思喺出邊食咗成個鐘西北風，攞啲魚翅，攞啲燕窩俾佢食下先。啱我食飽啊，爽完啦。而家帶阿思思啊，嚟呢個無敵嘅海景啊！打好好打嘅好海景啊！嗱，全部澳門成個景睇晒。好，嚟埋呢度食個浪漫嘅魚翅餐啊！食埋呢個燕窩啊！唉。我哋就算去練骨又好玩又好，我哋不忘思思啊！覺得練你唔好呢個正常啊，呢度冇女賓部噶嘛。哇死啦！哇燕窩嚟嘅呢個，呢個燕窩啊！哇燕窩啊！燕窩啊！哎呀食燕窩快啲！冇筋。除咗盒啦，燕窩就一盒得啦。我哋好夠義氣嘅，唔會自己食，人哋冇得食。聽日佢哋就飛啦，係咪啊？聽日飛啦，係咪啊？你哋好啊，聽日去泰國玩去飛啦。我聽日要留守大本營。你可以跟埋我哋一齊去。我先唔要啊！我聽日要繼續創造業績，100萬。今晚瞓車，咁我哋除咗瞓車，今晚冇平酒店瞓啊！今晚雖然今晚冇酒店瞓，但係今晚開咗好多張單，咁啊賺咗1000幾蚊啊！咁高興賺到錢，一於去食下嘢，逛下街。我發覺我去邊間鋪頭都旺嘅啫，一嚟到旺。我就係啊，你冇見咗啊？你哋公司有50%人係我粉絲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不過我平時去銀行嗰度買多，因為我仲做緊賭嘅時候咧，我帶啲客嚟買啫，真係1萬幾千咁樣買，佢哋買翻嚟做手術。OK 係嘛？我幾時都話佢幾好食嘅。我冇收廣告費嘅。合桃酥係咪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我試下合咗。咁食咗咪唔買㗎？可以，咁你唔買咁哦，最好就買咯。佢嘅老細最大方啊！我平時喺銀行買多。銀行買啊？係啊。有錢。梗係啦，個黑卡嚟㗎嘛。呢啲銀行間店全部我粉絲嚟嘅。係咪啊？你邊個？唔知佢話佢唔知我係邊個，大家唔好嚟官野街買，去銀行買。你想食啊？幾錢啊？130。咁撚貴啊！我買一股東先嚟，130幾買唔買啊？阿小環想食，買唔買？因為陳皮餅啊，陳皮餅。買個幾日都好食嘅我覺得，問下。你之前仲有水飲啊？點解而家冇水飲嘅而家？有啊，咁咪唔係啊，嗰啲紙杯啊。依家嗰啲送都送唔過嚟，水飲我哋自己都冇錢啦。所以自己冇水有間慘啊！有老細，我聽人老細講啊，因為老細聽人老細講啊，日本仔3光政策，殺光食光搶光。快啲我哋趁未新年睇下有冇第二間對佢食過，又唔好食㗎。有可以試下，就係試下啊嘛，唔試啊冇對比冇傷害啊嘛。佢哋食你今日好得食㗎？食咗2日住啫喎。好啊，你今日算食多嘢啦，即係食咗4塊牛肉，2條粉。我依家俾人睇晒啲病，我結埋今日條。其他啲全部佢哋食晒。我幾人有錢依家？我 keep 咩啊？點解俾你 keep？前日光棍手，一去冇回頭嘅。你先係光棍啊！你唔係單身咩？你單身咪光棍走啊！但係我識 keep 錢，你唔識 keep。難啦！哎呀，梗唔俾你走去嗰啲一轉我唔會。麻煩大家訂閱我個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通緝黑粉，精神。